大家好，地膽帶路由香港，我係阿色。今日同大家去試下一間冇乜人講嘅連鎖茶餐廳。琴日星期六經過銅鑼灣，就下午茶時段5、6點度，就想揾啲坐得舒服嘅茶餐廳坐下。咁呢頭咧都有啲東南亞小食嘅，我都想試下。各位師兄食過就歡迎留言邊間好味啲。咁今餐同大家食咗茶記先，佢就係富華冰室。坐低同大家睇下有咩食同埋價錢係點。特餐蜜汁叉燒意58，全日早餐就係67蚊。咁我覺得有啲貴啊，不過睇下佢做遊客生意定係做街坊生意。話晒呢度都係銅鑼灣地段，當然味道亦都非常之重要。收得呢個價錢，俾唔俾得翻嗰個質素先？所以先叫個下午茶試一試，就叫個茶餐廳或者快餐店嘅王牌即炸雞髀，咁就係46蚊啫，仲可以配紅豆冰或者菠蘿冰，但係要加8蚊先有沙律或者薯角。我就覺得有啲斤斤計較，因為一般茶記食炸髀咧都一定配薯條或者沙律嘅，係唔會另外要加錢。因為啲炸雞髀啊都係有啲肥膩同埋熱氣，配沙律食就冇咁熱氣啦。薯條亦都俾啲澱粉質嚟，等你冇咁流。咁淨係食一隻雞髀咧，個感覺又唔係咁好受。講翻呢度嘅炸雞髀先，上台嗰下係熱辣辣嘅。咬開你就會發覺出煙啦，同埋仲有啲油喺度滾下滾下。不過呢隻炸雞髀就炸得燶咗啦，所以食落去就唔可以講話係嫩滑。咁啊冇乜肉汁嘅。咁點都好過好耐以前喺雪山冰室食嗰隻避風塘炸雞髀。咁嗰隻係雞髀乾嚟，但係呢隻都係骨肉分離，成塊皮就離開咗啲肉嘅。咁呢個唔知係咪同份 menu 寫即炸雞髀同山炸雞髀嘅分別？因為如果叫得上山炸雞髀咧，只係由山炸到熟；但係如果叫即炸雞髀咧，就可以係熟咗之後翻炸，咁都係熱辣辣嘅。不過啲肉就冇咁滑。我自己咧就食開紅磡廣場間寶城美食店嗰度嘅炸雞髀係呢度嘅1.5倍。好震撼㗎，通常係配薯條食嘅，亦都好多星係配飯，尤其係黑椒汁。咁跟住咧就試下呢個菠蘿冰，就好耐冇飲過啊，想懷舊下，但係個味道咧就非常之差。咁呢個菠蘿冰咧就咁俾啲糖水嚟嘅啫，我覺得汽水會好飲啲。好似而家係糖水咧，就好似就咁打開咗罐地滿菠蘿，就咁插支飲筒落去飲啫。另外，亦都叫咗一個茶餐廳考牌嘅焗豬扒飯試下。咁上台嗰刻，你會見到啲茄汁好似熔岩咁樣，卜碌卜碌咁樣，有啲泡喺度嘅。咁呢種情景咧，大家樂就做唔到嘅，就算堂食都唔會有，因為即叫即焗同埋焗定晒係會有分別。食落去係咪差好遠呢？或者呢啲熔岩咁嘅感覺，好似食鐵板餐咁嘅啫，係一種儀式感遠勝於味道。食焗豬扒飯，我會先試試佢嘅炒飯底。咁我哋去咗啲灣頭灣尾嘅連鎖快餐店，食到嘅焗豬扒飯嗰個炒飯可以係 hea 炒嘅。咁呢度都算唔叫 hea 炒，都有啲香氣。再試下個豬扒，望落去就似厚切啦，但係份量就應該冇大家樂嗰啲咁大塊，少1/3到啦，都叫冇乜鬆肉粉味，肉質都唔算柴。但係如果揀要同大家樂比呢，始終係大家樂好味少少，尤其係個茄汁。咁呢度咧就應該係純正嗰隻麵撈茄汁，就冇乜蔬菜嘅味道。咁就應該係嗰隻沙丹豬扒飯。咁喺牆上面 menu 亦都見到晚餐嘅沙丹厚切豬扒飯係83蚊，但係佢嘅雙東陽腩煲又只係98蚊喎。各位師兄俾你揀，你會點揀？最後同大家試埋佢嘅奶茶。咁就屬於正常，唔算難飲，唔算好飲。而佢係有趣嘅地方就係用呢個鏟咧嚟攪啲奶茶，咁有啲似喺地盤匹啲黃泥水。品嚐完佢嘅食物味道之後，就同大家分享下香港嘅餐飲生態發展。今日試咗個焗豬扒飯同埋炸雞髀咧，味道就算一般正常，但係收費又好似唔一般喎，我覺得係偏貴。
咁即係聽我嘅意見咧就唔中肯，我係上去 Google Map Review 睇睇食客嘅意見先。咁呢間銅鑼灣嘅分店咧就有3.8分咁高，喺尖沙咀嘅分店都有3.8，但係一去到啲民生 T 嘅地方咧，你譬如上環咧就得3.2，荃灣係得3.51，葵芳係得3.3，旺角依間咧就有3.5分。以我嘅推論啊，除咗唔同餐廳嘅廚師手勢係唔一樣之外啊，最主要就係啲民生區嘅食客係識食過嗰啲旅客嘅，即係你見到銅鑼灣、尖沙咀咁高分，即係啲旅客其實唔太清楚茶餐廳應該有啲咩味道同埋水平，生炸雞髀應該係點？咁當然啦，遊客又唔覺得你貴。如果民生區嘅街坊咧，就會覺得呢個價錢又幾浪下。咁高嘅價錢，啲街坊又可以有好多其他選擇，或者食過一次之後，咪喺 Google Map Review 嗰度俾少少低嘅星你。咁我唔知大家仲有冇係用 OpenRice 去揾嘢食嘅？我就轉咗睇 Google Map Review 好多年噶啦，同埋就算睇都要識睇，去到啲旅客區就要小心啲。費事信錯咗啲評分，令自己服。中意呢個 channel 同大家捐窿捐罅，發掘香港唔同地區嘅味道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呢條片係講咁多，拜拜。